又係我而家喺 Gold Coast。咁啊，我諗我呢一排咧，應該咧都會經常性去掃 Gold Coast 唔同嘅位。咁今日咧我就嚟咗呢個位。基本上咧，我就會喺地圖係會盡量去揾呢啲咁嘅主要通道嘅位，去試下有冇魚嘅。咁我就一直會跟住個地圖，一直去嗰度一直試到睇下邊度好啲位置，要做一個調查咯自己。咁佢裝定啲精神飲品啦，裝定啲精神飲品，唔使咁大支啊嘛，冇嘢飲唔得㗎，冇命㗎會。所以要裝定，咁咪細支啲咯，好袋啲啊嘛。黑啦，曬黑咗。魚啊，幾大條，夠食幾餐啊！走啦！哇，又夠食。呢度點知食幾餐啊？食成個禮拜都得㗎呢條。黐線，得啦，睇到啦，可以轉場，全部都係臘魚仔。啊，甩咗啊！未啦。點解㗎？啊？點解㗎？哇！喂，你唔好飛！哇塞！哇！哇！咁中呢條魚嘅時候咧，就收咗太陽，個天又比較黑，咁就唔好意思，個畫質比較差啲。咁我就將個曝光率同埋嗰個對比度咧就較高咗，咁就希望會比較清楚啲。呢個條哇似大蠔抽喎，哇！
啊呢條，哇！哇！呢個唔係硬諗啊，唔過米都80啊呢條，哇！咩嚟㗎？哇！咩嚟㗎？哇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唔係蠔抽嚟㗎喎！やめて。要俾佢走先得呢啲。哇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鐵輪啊！呢條，哇！呢條大咯！咩嚟㗎？shit！黐線㗎！好，今日又玩完啦，咁冇一直由朝跳到夜晚，黃昏嘅時候，咪打一條牛抽，一條鐵輪，又破咗紀錄。都係嗰句啦，咁下次睇下又去邊一度玩。我今日又係 Gold Coast，可能呢一排我都係 Gold Coast。下次見。